歡迎咁多位朋友啦。我諗有啲朋友陸陸續續會嚟啦，或者可能佢依個時間翻工，咁我哋都有錄低咗嘅。可能如果陣間聽唔切啦，或者有啲位未問得切嘅話咧，咁之後可以睇翻個錄影啦。咁同埋我諗 Andy Sir 應該都有之後有個聯絡方法嘅。咁今次係我哋 WordPress Meetup 第47次啦，咁會講係一個順便智能櫃，咁一個 Ship Any 嘅 API 啦，咁因為 WooCommerce 其實都好容易用啦，叫做咁。同埋咧，我睇到好似早幾日出咗一個功能，我唔知係咪美國出先定係其他地方都會有嘅，就係叫做 One Click 嘅 Checkout，即係好似其他平台咁撳一個 Checkout，咁直接將 order 完成咗，就唔需要撳好多步驟啊各樣咯。咁阿 Andy Sir 個 background 就好 strong 啦，當然咁好熟呢一個 SEO 啊、WordPress 啊，同埋都好願意分享嘅。咁所以Andy Sir 都會有個 fan page，我見到都有 YouTube 啊，咁去教大家好多即係好多免費嘅內容可以俾大家。咁亦都有唔同嘅課堂啦。咁佢嗰個地方就喺旺角嗰個上海街啦。咁我而家就 pass 個 host 俾阿 Andy Sir 先啦。好，我 pass 咗俾你啦，你可以望一望。唔該晒，唔該晒。OK，大家睇到啦嚇，Ivan 係睇到啦呢度係嘛？睇到。係啦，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嗰邊啱啱樓上裝修咧，可能有少少嘈，但係都應該可能個咪個即係個咪應該會 filter 咗啲 noise 佢。咁首先多謝 Ivan 嘅邀請啦。咁今日嚟到Meetup Meeting 去同大家去分享下。咁其實我今日想分享嘅題目咧，就係一個叫順便智能櫃 Ship Any API 再配一個 WooCommerce 嘅系統嘅。咁呢個系統咧，其實我哋公司就我諗叫開發咗大話都可能有3個月到半年度啦，即係一直都係try and error 啦。其實中間有好多失敗嘗試啊，咁最後推出咗市場，而家都賣緊㗎啦。咁我就會想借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製作呢個Ship Any 模板，即係一個插片嘅經驗。咁同埋大家都係講下點樣去製作模板啦。即係我今日想主力係講話一個 developer 去製作一個 WordPress 嘅模板嘅 temp 嘅 plugin 嘅時候，有咩事可以分享到啊嘛？咁我做少少自我介紹先啦。咁我其實我係 Andy Sir 啦。咁其實我本身嚟講就係一個即係一個 programmer 嚟嘅。咁我都係寫 PHP 寫 web application 出身嘅啦。咁我其實就後來就覺得都教書都比較適合我，咁我所以就慢慢就轉型咗去教書。咁其實你話我係即係佢用話一個人格去介紹自己咧，其實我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叫研究型嘅人啦。即係一個研究型嘅人，其實係即係你有啲乜嘢一諗唔到咧，一諗唔通咧，就會繼續諗落去，直到諗通為止嘅。咁我哋就後來就創立咗點子學嘢呢間學校啦。咁點子學嘢咧，其實就係都係其中一間喺香港教授 WordPress 啊 online shop 嘅學校啦。咁如果大家想對我哋公司有興趣，都可以上點子學嘢嘅網站度俾個 like 啦，或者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度follow 下我哋嘅 channel，咁都可以知道大家更加多嘅嘢。咁如果大家想有啲合作啊，或者想想試下個速遞嗰個plugin咧，都歡迎可以透過呢個fan page 去聯絡我，都 OK 嘅。好啦，咁就事不宜遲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3部分嘅。咁第一部分咧就係講一啲關於我開發呢個 Ship Any 插件嘅故仔嘅。咁另外咧就會做一個功能示範咧，我特別攞條片去示範一啲好重要嘅 feature。咁第3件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話點樣保護自己嘅作品咧，即係點樣保護自己嘅 theme 啊，或者係 plugin 啊。咁呢個我覺得都對大家作為 developer 嚟講咧係比較重要，因為我相信今日嘅 meeting 咧都在座都好多人係會諗住自己開發自己嘅 plugin 啊，或者可能本身已經有啦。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我點樣去保護翻我自己嘅曲啦，可能會有啲 licensing 嘅嘢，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都係講到尾啦。咁其實今次嘅分享會咧，就希望都係可以我就覺得叫做拋磚引玉啦，即係希望我將我自己嘅作品攞出嚟俾大家分享下，同埋鼓勵緊其他香港嘅創作者咧，都一齊去開發一啲適合本地市場嘅 plugin 嘅。因為我覺得而家香港我哋嘅WordPress 嘅開發者咧，其實個 plugin 係好少由我哋自己本地開發嘅，好多時都係買外國啊，可能係印度啊、越南嘅軟件。咁我哋希望我哋自己嘅我哋嘅 developer 啦，都可以為我哋 WordPress 嘅世界盡一分力嘅。咁從而家咧，希望可以更加多用戶就用 WordPress 嘅。好啦，咁首先咧第一件事，我哋有時做 check out 嘅時候咧，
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啊？點解會一定要我哋入嗰個叫做 postal code 同埋 zip code 嘅咧？點解咧？因為其實咧點解咧？因為其實 WordPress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外國嚟嘅軟件啦。咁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嗰個 check out 嗰個 WooCommerce 咧，其實佢係冇 localize 咗嚟嘅，即係佢哋冇 localize，佢一定要我哋入可能當係入 county 啦，即係嗰個城市名啦，或者可能係個州名啦，或者 postal code 啦、zip code 呢啲咧，其實對我哋香港嚟講冇嘅。咁大家咧可能都覺得啦，係喎，其實每一次入 zip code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入5個零嘅，係咪啊？即係其實5個零係代表咩意思咧？即係代表根本上唔需要入呢個，唔需要入咯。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我哋係希望咧就想發展一啲咧適合香港使用嘅 checkout page 嘅。咁我哋第一件事啦，我哋唔想要個 zip code 或者 postal code，我哋唔想要 county，唔想要 stage。我哋有時香港咧 even 咧，我哋係唔想要 building address 同埋 shipping address 嘅。咁大家你留意下，其實香港個地方咧，其實係好少機會會分到 building address 同 shipping address 嘅。咁但係咧呢啲情況咧就會好嚴重影響一啲 user experience 啊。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係咁嘅。我自己覺得咧，我哋希望係有一個好嘅 checkout page 可以係啲咩咧？第一，佢可以係預設到香港分區名稱，即係可能香港九龍新界觀塘區有分藍田區，藍田仲可以分埋邊個屋苑，咁其實係最好嘅。咁之後第二點啦，我哋希望呢個 checkout page 係可以連接到本地嘅物流公司，可能係順豐啦，可能係Lalamove 啦，可能係可能係 Deliveroo 啦，類似啲乜嘢，即係我哋可以連接到嘅。咁因為其實諗下，如果我哋而家開個即係話當我哋幫個客人開個 WooCommerce 啦，咁其實佢個 WooCommerce 嗰個shipping 咧，其實係非常之弱嘅，佢非常之弱，佢 default 只能夠有 flat rate，可能頂多有啲 free shipping 咁樣 local pickup。咁但係對一個真實嘅用家嚟講咧，其實係遠遠都唔夠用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覺得有個需要咧，去建立一個咧連接本地物流公司嘅系統嘅。咁當然啦，香港物流公司亦都唔係間間都有 API 啦。咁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後話嚟嘅。好啦，咁第三點咧就係智能櫃嘅普及啦。咁其實我哋好多人咧都好想要智能櫃攞貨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一個適合香港嘅 checkout page 咧，其實應該 fulfill 以上3點嘅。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好啦，咁所以咧，咁我前幾排咧就睇過本書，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有一本喺台灣出嘅書叫《Growth Hack 這樣做》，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如果留意 UI UX 嘅話咧，都可能好大機會睇過呢本書啦。咁咧其實佢就話咧，提升信心啦，減低客戶嘅疑慮啦，其實就係增加成交嘅關鍵。咁我哋講得白啲嚟講咧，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正就係我哋想 improve UX UI 嘅一個最終極目標，就係減少客戶嘅疑慮，提升客戶嘅信心。咁即係話特別咧，當佢做到 check out 呢個咁重要嘅步驟嘅時候，你盡量俾佢嗱聲快啲做完佢，就唔好俾佢話，哎呀呢個 zip code 又唔知點入啊，呢個 county 又唔知點填啊，係咪啊？又好似冇香港地址啊，都唔知你係唔係啊？又要我問我 billing address、shipping address 啊，最後佢又唔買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希望咧，我哋個插件咧係能夠做到呢個目標嘅。好啦，咁當然啦，大家都話啦，其實阿 Sir 我都知道有其他插件可以做嘅，咁我都明嘅。咁坊間咧其實有啲叫做account and checkout page editor 啦，可能有啲叫 checkout view editor 啦。呢啲 editor 咧其實係可以咧去幫你 custom 埋個 checkout page 嘅。咁我見過有啲朋友仔啦，佢就咧特登將佢係喺順豐速遞站度，即係佢喺順豐嘅網站度啦，特別抄晒所有順豐嘅智能櫃嘅名係咪啊？或者可能你特別想 custom 埋你自己成為一個香港本地嘅網站咧，你係將全香港九龍新界嘅地區咧寫晒落去一個selection 嘅 drop down box。咁其實 which is 咧，其實呢個方法係 work 嘅。咁但係咧，只係 work 咗其中一點啫，就係你可以將香港嘅預設分區寫落去。咁但係咧，你仲有2點未 fulfill 到喎。咁第一點咧就係你連結唔到本地物流公司，攞唔到即時報價。OK，咁係咩意思咧？即係嚟話，我當你件係可能係 total 係2公斤重嘅，咁2公斤重咧，可能喺順豐就係收你60蚊，係咪？咁但係你又冇咗呢種即時嘅報價咧，咁變咗你個價錢就唔準啦。第三點你 fulfill 唔到咧，就因為有時順豐速遞站咧，佢啲嗰個 pick up point 咧，其實係經常都會加減嘅。咁你就要好快，即係你就要好每日都要去睇住個 pick up point 有冇加減咧，再 update 翻你個 drop down menu。咁其實咧，如果你用翻頭先嘅2種方法咧，其實就唔係咁 work 嘅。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就去做得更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做出呢個 plugin 嘅，我哋叫緣起啦，我哋叫原因啦。好啦，咁講開另外一個 point 就話，其實我都知道喎，順豐速遞啦、Lalamove啦、中通啦，
嘉里物流呢啲公司咧，其實佢各自都有 API 接口嘅，係咪啊？咁你就話啦，喂，咁不如我揾個 programmer，我自己每間公司都 apply 個 API，我咪可以逐個接咗落去咯，係咪啊？咁其實呢個其實都係 work 地嘅，但係咧都唔夠我陣間嗰個 solution 可能會仲更加會好少少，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個生意額唔係太大嘅話咧，我哋自己問過咧，基本上你係好難同呢啲咁嘅大公司咧去開一啲 API 接口嘅，因為佢哋始終即係好老實講啦，其實喺香港嘅 API 嘅開放咧，真係唔係好普及咋，其實係即係唔似外國咁樣咧，可能好多大公司，可能好多嘅 IT 公司，其實佢已經 ready 咗個 API 俾你接㗎啦。但係其實喺香港呢啲公司佢哋唔係咁 open 嘅啲 API，咁所以咧會有個難度喺度嘅。咁如果你逐個接嘅話咧，其實就會有費事同失事呢個，即係費事同埋失事呢樣嘢啦。咁另外啦，好啦，咁我哋最後個 solution 會係點嘅咧？咁最後個 solution 咧，其實咧應該就有一間公司咧，所以我當暫時嚟講係 ShipAny 先啦。你當 ShipAny 咧係一間我哋叫 logistic 嘅hubs 啊，或者 logistic 嘅 gateway。咁佢咧就會中央幫你預先統籌晒同順豐啦，或者其他嘅物流公司嘅 API 接口，即係你當佢係一個已經幫你接好咗嘅 hubs 啦，我哋叫一個中央嘅處理器啦。咁你嘅工作咧，只係需要將你個 online shop 接去 ShipAny 度，咁咧就已經能夠咧去 all in one 咁樣去處理到其他嘅物流公司啦。咁個情況咧，其實就少少似咧 PayPal 咁樣嘅。PayPal 咧就係一個我哋嘅 payment gateway 啦。所謂嘅 payment gateway 即係話佢就係預先就已經去幫你處理好 Visa 卡啦、Master 卡啦，可能係American Express 啦，其實已經處理晒。咁呢種叫居中處理資料嘅方法咧，其實而家我哋就比較普及啲。你可以叫佢做一個logistic gateway 啦，你可以叫佢做一個 logistic platform 啦，都 OK。咁其實佢個 architecture 咧，其實就係好似幅圖咁樣啦。你淨係需要同 ShipAny 交代就 OK 噶啦。好啦，咁關於點ShipAny咧，其實係我哋公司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合作伙伴啦。咁其實我本身我自己咧就唔係代表 ShipAny 嘅，咁所以我就話其實我哋係一個合作伙伴關係。咁但係咧，我喺度都好想同大家咧去講一講ShipAny 呢間公司佢哋提供咩服務嘅。咁佢呢間公司咧其實係一個叫物流自動化嘅平台啦。咁佢咧就其實佢有幾個優點嘅。第一個優點咧就係話佢係能夠俾你一個物流嘅運費折扣嘅。佢可能即係我 say 可能係順豐報30蚊，佢可能會平少少咁樣。咁你 join 係咧會平啲。咁點解會平少少咧？因為其實佢係代理咗好多間網店嘅單啊。咁所以佢有 bargaining power 咧，同順豐去攞 discount 再回饋俾你哋。即係我估係大概係咁樣。咁另外咧就話佢有一個叫物流自動化、網店自動化嘅呢個 feature，我諗大家就留意下啦。因為佢有自動報價啦，你可以網上提交運單啦，又可以安排收件啦，呢啲全部都可以自動化做，可以喺個 back end 做翻，即係喺個 WordPress back end 做翻出嚟嘅。同時間咧，你可以自取你可以選擇工廠區啦、智能櫃啦、便利店啦，呢啲都可以做到。咁佢最新係出咗個冷凍服務嘅。咁而第4點咧就係個月結式月結運費啦。就話之前如果你同每間公司去 deal 嘅話咧，你每個月都會有好多張單嘅。咁而家咧你淨係需要俾一張單 ShipAny，佢就幫你咧能夠去整合晒所有嘅物流公司嘅訂單啦。咁即係你當佢係一個代付嘅公司啦，即係你可能話我爭順豐30蚊，我爭中通40蚊，咁你其實只要俾70蚊啊 ShipAny 咧，ShipAny 就幫你找齊數啦嗱。咁之後嗰兩個大家都好有興趣啦，就係其實咧佢哋係有一個 ShipAny 嘅 API 嘅。咁我轉頭咧我會 show 一 show 佢嘅 API 個 document，其中1-2頁俾大家睇下。咁佢呢個 ShipAny 嘅 API 咧就行我哋最容易做嘅 RESTful API。咁咧其實呢個 RESTful API 其實我諗對大家如果係想接 API 嘅朋友仔嚟講咧，應該都係比較好熟悉嘅呢個。咁佢就提供咗呢個 API，同埋佢有一個咧完整嘅 development API document 嘅。好啦，咁你話去 ShipAny 可以有邊幾種嘅物流公司已經接駁咗咧？其實就係呢幾種啦，就係順豐啊、中通啊、Lalamove 啊、Circle K 啊呢啲，其實佢接好晒㗎啦。咁即係話其實你 all in one 咯，你接一個 ShipAny 就搞掂晒所有啦。好啦，咁你哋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做少 demo 嘅。咁你咧，當你申請咗 ShipAny account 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身已經自己有一個叫做merchant portal 㗎啦。咁而家我試一試俾大家睇咯。咁我熄咗個按鍵，係啦。大家咪都 Ivan 係咪都睇到啊？你而家睇到我哋嗰個 share 㗎？睇到。OK，好啦。咁而家咧，你應該嚟到就呢個叫做 merchant portal。
咁呢個 merchant portal 咧，其實就大家如果你申請咗個 ShipAny account 嘅時候咧，其實佢會送俾你嘅。咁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佢自己嘅入單工具。嗱，我當我而家想入一個 create 一個 domestic 嘅單啦，我睇等下先，見唔到係啦。咁我 create 一個單先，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呢個我 create 單啦。咁你就當你自己係一個貨主入貨啦。我當個貨叫 ABC 咁樣啦，都係叫 ABC 啦。咁啊一件啦喎，咁然之後呢件貨100蚊咁樣啦，重係1公斤。咁啊呢啲我都係求其入啫，而家都係。咁啊10cm 乘10cm咁樣啦。咁然之後即係我當我入咗件貨落去，咁然之後 sender 係我啦，咁我電話啦，然之後我send 裏邊呢個就我個 pick up point 啦，就我嚟我公司攞貨啦。好啦，咁然之後下一步咧就係 send 去 delivery info，咁亦都係寄翻俾我自己啦，當係啦。咁樣就你就當係去東區啦，然之後去呢個啦，咁再去一個 residential area，咁啊地址求其打得㗎啦，因為而家我係 testing，咁啊入到去嘅時候就爭你咩先喺度，係啦，咁啊852咁樣啦，即係你要填張 form 去叫做申請個，即係你要填張 form 去 create 一個 order 去叫人上嚟 pick up 啊，而家係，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問緊順豐攞運費嘅，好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即刻出咗咧，就話按住頭先我輸入嘅資料，由旺角運去東區，有幾多個 shipping gateway，即係有幾多個 shipping method 係有報價嘅。咁你其實少少似 Uber 嗰啲嘅，你少少似 Uber 啊，少少似即係搭 Uber 咁樣咧。你一有個 request，然之後就周邊睇下有邊個即係有邊架車可以載你咁樣咧。咁啊其實佢類似咁樣嘅，就話你有2公斤嘅貨，咁而家有順豐啦，有一間叫 TVB 嘅 Courier 啦，我都唔知咩嚟嘅，有一間嘉里物流啦，有 ZTO 啦，係咪？有好多唔同嘅運輸方法啦。咁我就當你揀順豐，係啦，咁然之後就 create 咯。係啦，咁然之後佢就話已經 create 咗 successful 啦。咁即係話呢個時間咧，張單已經抌咗俾 ShipAny，咁再由 ShipAny 咧再去抌俾順豐，咁順豐咧就會過嚟收貨啦。咁例如我當我睇翻我嘅最新嘅 order 啦，呢就我最新 order 啦。咁你就會見到佢會有咗 order 入咗嚟啦。咁即係話咧，其實已經將 order 已經抌咗出去俾 ShipAny 啦。咁當然啦，你要自己再撳多下叫做 send pick up request 嘅，佢就會叫順豐嚟收貨。咁你陣間就會見到咧，佢應該會出咗個 area bill 嘅。咁佢而家佢就將我個訂單咧就抌俾順豐啦，然之後順豐再回饋一張 PDF 出嚟。咁個 PDF 大概會係咁嘅，就係你 get 咗個 area bill，我睇下得咪先，係啦，咁咪 download 落嚟啦，係啦。咁然之後呢度就係個 area bill 啦。咁我陣間我有個 video 可以俾大家睇下，真正張 area bill 係點樣。咁大家咧係咪都已經都 get 到嘅意思係嘛？即係話其實當你sign up 咗 ShipAny 之後咧，其實你就有一個自己系統嘅，你就可以入單嘅，係咪？咁你就可以，其實你唔需要 full 網站咧，你都可以自己做到嘅喎。咁但係點解我哋要 full 網站咧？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唔想次次入單啊嘛。即係你個產品已經喺你個 WooCommerce 度，你唔使再嚟多次入噶嘛，咁啊仲辛苦。好啦，咁所以咧，我哋以下嘅 demo 咧就去解釋俾你聽咧，點樣喺 ShipAny 度做，即係點樣可以喺 WooCommerce 度做啦。咁但係我講之前咧，我想講多少少 technical 嘢嘅，因為我知道大家今日在座嘅各位咧都係對整 plugin 啊有啲興趣嘅，咁所以我就會講多深少少，係啦，咁我俾多少少耐性啦。咁我哋咧咁其實呢個係一個ShipAny 嘅 API working work 一個 shipping workflow 嚟嘅。咁你大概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呢條線啦，我哋最左手邊條線就係商店嘅位置，中間嗰條線直落條線就係 ShipAny。Deliver man 咧就係最右邊線，就係收貨，即係可能係順豐啊，可能係 ZTO 啊收貨。咁我哋 ShipAny 咧裏邊嘅 API 裏邊咧已經有詳細有7個 action 嘅。第一個 action 就係咧去攞運費，即係我哋可以 request 一個 shipping rate， 然之後 ShipAny 會回饋一個 estimate 嘅 shipping rate。點解叫 estimate 咧？因為佢唔能夠擔保你真係呢個價錢噶嘛。因為你可能你個包裝重咗少少，咁咪過咗嗰個 limit，佢咪再即係真正嘅時候會再貴少少咯，係咪？但係佢都會 estimate 到嘅。好啦，另外啦，你就將你個 order 咧射上去俾 ShipAny 度，然之後 ShipAny 咧就 respond 翻收到定係唔收到，即係 OK 定係 not OK， 係啦，即係 true or false 咁樣啦。咁另外咧，你第 action 3咧，你就可以去睇翻你而家嘅訂單啦。action 4咧就話我想改單都可以嘅。action 5咧就係你會將你嘅資料咧抌上去，即係個收貨人啦、寄件人嘅資料啦，抌上去個 ShipAny 度。
ShareVenly 咧就會回饋一張已經填好咗嘅 PDF way表。咁我陣間就睇啦。咁呢個第5個 function 咧係最重要嘅，係啦，因為我哋係慳咗人手去填表啊。第6個就係咧，當你有 way 表之後咧，仲可以即刻 call 佢哋上嚟收貨，即係 call 上嚟收貨嗰下係啦，就係一個 request 㗎啦。咁然之後佢都會回饋翻得同唔得。好啦，咁第7點啦，就係話你可以問 ShareVenly 我呢個 tracking number 究竟而家個 tracking status 去到邊度，即係送咗貨未，收到貨未？係啦，咁我哋其實成個 ShareVenly 嘅 API 咧就係包咗呢7個嘅 action，咁而我哋嘅 plugin 咧就係環繞住呢七個 action，就喺我哋嘅 WooCommerce 裏邊咧做接駁嘅。係啦，咁啊繼續行啦喎。好，咁而家我示範啦喎，咁我會播條片俾大家睇嘅。咁呢條片我琴晚錄製咗，咁就係整咗一個成個流程嘅。咁而家我試下播先，係啦，我試一試播先。睇下邊度先，等等啦，唔好意思啊，等我一陣，係啦，呢度。阿凡係睇到片啊，播啦。睇到。OK， 好啦，咁而家我講解少少先。咁我哋呢個 website 咧係一個 demo site 嘅。咁如果各位你有興趣，可以上我哋嗰個網站去試玩下。咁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啦。咁然之後咧就買嘢啦，即係正常流程咁買啦。係啦，咁啊結帳啦。好啦，嚟到結帳嘅 page 咧，我想同大家就都講解少少嘅。咁我就咧特登咧就整咗一個我 solve page 先。咁我特登咧就將個 interface 咧有少少改變啊。因為咧我會覺得咧一定要俾個客咧知道而家我係用智能櫃定係還是用緊即係我想佢想用智能櫃定係還是想運去一個residential 或者 business 嘅地址。咁所以我特登咧就將個 shipping type 咧就擺喺上邊嘅。大家望一望，就呢度啦。個客咧就可以揀係用住宅啊、智能櫃啊定係便利配送嘅。係啦。咁而家我當揀智能櫃啦，咁入名啦，然之後揀區咯。嗱，我哋嘅 plugin 咧其實係包埋咗個區名嘅，我已經預。我想問下，係咪大家都係睇到停咗？我 text 上先，唔知係咪上網有啲問題。好，應該係斷咗嘅。咁可能大家等一等㗎，Andy Sir 會再 connect 翻入嚟啊。咁如果大家諗到啲咩問題，個人都可以喺個 chat 嗰度打嘅。咁啊，等下 Andy Sir 入翻嚟先啦，俾少少時間佢。喂，唔好意思，Ivan 斷咗先。冇問題，等先啦，我俾翻個 host 你先啦。唔好意思啊，斷咗先。冇問題。Sorry。OK。OK，再嚟。OK 啦，OK 啦。唔好意思啊，各位唔該。各位嘉賓，你等我再嚟一次啊。睇到邊度啊？頭先係咪睇到嗰個 video 中間？你啱啱揀咗個分類，跟住打咗大埔，跟住出咗太和嗰度咯。明白，唔好意思。冇問題，慢慢啦。好啊，等我一陣啊，都出翻個 video 先。唔好意思，分類得啦。好，再嚟啦。OK，睇到啦。得。OK，咁我都略略講講先。OK，係啦。咁咧其實就嚟到大埔啦，係咪啊？咁然之後咧就
揀翻個智能櫃啦。之後你見到我已經填好晒啲嘢啦。咁嗱，我同埋咧，我個 plugin 特別有個功能咧，就係、我 disable 咗嗰個shipping address 同 billing address 啊。咁當然咧，你可以自己加翻嘅，你可以 tick 翻去就可以出翻嚟噶啦。咁但係我為求方便咧，我就 disable 咗佢，直情個客唔可以揀嘅啦已經，即係佢唔可以揀係咪分 shipping 噶啦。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喺右手邊啦，我哋就見到嗰個XSF expect 即係順豐速遞嘅價錢啦。咁呢個價錢咧就係即時去回饋翻我哋嘅。因為我哋今次我哋係買2件啊，咁啊就重量就過咗重量噶啦，即係過咗1公斤係啦。咁而家收訂單啦，咁就正常運作啦。唔好意思啊，因為呢個 set 比較簡單，純粹係 demo set 嘅。好啦，咁你入翻去 WooCommerce 度係啦，咁你就見到咧啲訂單已經出咗嚟㗎啦，係咪？咁而家我就示範一次咧點樣去攞嗰個waybill啦。當你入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好特別嘅掣啊！我特別加咗一個就叫 Shipping Send 啊。咁裏邊就有個掣叫 Send Order to Ship Any 嘅。咁啊，當你撳咗佢啦，嗱記住喎，呢個係由於我哋唔敢大量去即係包咁樣上嘅，係要你哋逐隻撳嘅，同埋有個安全掣啊，你剔一剔先至撳落去。好啦，咁撳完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Waybill download 啦，係咪啊？即係你可以 download 個 Waybill。咁然之後我 download 俾大家睇咯。呢個就係我哋琴晚做嘅 demo 嚟嘅。咁你打開佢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咧，成個 plugin 咧最重要咧係呢個位，就係咧佢可以預先咁樣幫你整好咗個 PDF 檔。因為呢個 PDF 檔咧就係可以已經填好晒資料啦。你見到個收件方係個地址啦，我自己地址啦。咁你自己嗰個寄方地址咧，其實你申請 ShipAny account 嘅時候咧，你要提供嘅，佢就會問你攞個 pickup 地址噶啦。係啦，所以呢個係到時如果你要改嘅話咧，就要自己send 封信去改，都好簡單嘅。咁然之後咧，咁我就為咗證明我係已經 send 到過去 ShipAny 度啦，咁我就入翻我個portal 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呢張單咧，其實就係用 API 射上嚟嘅，就唔使用即係唔使用人手打嘅，係 API 射上嚟嘅。嗱，咁然之後我睇翻個 history，其實都同一道理都 check 翻俾大家睇下，就話其實已經上咗去啦。因為咧嗱。咁你就話啦，點解你唔使撳嗰個request pickup 嘅咧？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已經將2個 API 咧就夾埋咗同一個 request 度做啊，即係我一個 request 其實係做2個 API 嘅動作。咁所以你唔使再撳多次噶啦。好啦，咁我就亦都俾大家睇下，其實你喺呢邊都可以 download 翻個 shipping waybill 嘅，同埋就話俾你聽咧，其實已經係證明咗係已經request 咗噶啦，已經 request 咗。咁我琴晚凌晨做嘅，咁你見到係已經 send 咗 request 啦，係就係咁啦。咁我哋其實呢個 demo 就係咁啦。OK，咁我再 show 多少少俾大家睇下。OK，都睇到我 Ivan 睇到個 screen 啊。OK 啊，而家睇到 PowerPoint。OK，好啦。咁我頭先咧我又做咗2個示範嘅。咁第一個咧就係request 個 shipping rate 啦，就係講緊我揀大埔有個大埔墟咁樣啦，然之後就計翻條數。咁最後咧就有個 create order，有 request airbill 同埋 request courier pickup 就加埋咗一齊落嚟，3個加埋一齊。好啦，咁然之後咧就咁我咧就除咗呢個 plugin，除咗有啲頭先嘅咁簡單功能之外咧，其實我自己喺上邊再 add on 咗一啲嘢嘅。咁例如話即係令到件事加強啲，因為咧其實香港地咧大家嘅要求好唔同啊，即係大家有好多唔同嘅要求啊。咁我哋加少少。咁第一個就可能係我第一個就叫做markup 啦 ，shipping markup。第二個就劃一運費，免運費都有嘅喎，即係話你買滿幾多錢免運費。我已經刪除咗郵編嗰個 field 啦，同埋咧可以隱藏運輸公司喎。點解咧？因為有啲客人咧，佢唔想某一間運輸公司嘅，即係我當你唔想要，你可能你唔想出 A 運輸公司咁樣，咁你咪將 A 運輸公司 disable 咗佢咯。咁就算 ShipAny 有咩運輸公司，你都可以 disable 咗佢㗎，係咪？即係你唔使特別要跟 ShipAny 嘅，因為我哋嘅設計就話唔係話我一定要跟死 ShipAny 啲嘢㗎嘛，只不過我係想 cut 埋我啲嘢嘛。咁所以我哋係可以唔要某間公司嘅。咁另外一個咧就話，同時間你可以將啲公司改名㗎喎，例如我當A 運輸公司，我唔想出去全名，我淨係想叫快遞就得㗎喎，你可以快遞都得嘅。咁啲客咧都唔知你用呢間運輸公司嘅，其實都 OK 喎呢個。咁另外一個咧就話，其實我哋所有嘅 plugin 咧係支援咗繁英2種語文嘅啦，已經繁同英都支援咗㗎啦。好啦，咁當然啦，咁頭先做完 demo 之後咧，我想同大家即係分享多少少一啲寫 plugin 嘅一啲嘅心得啦。
咁我就覺得咧，其實相對於自己做 plugin 俾自己用咧，我相信大家同學即係大家朋友咧都有做 plugin 嘅經驗啦，或者一啲。咁如果你要製作一個能夠賣到嘅 plugin 咧，其實係心思係更加多。例如話，第一，你一定要盡量令到客人有更加多 conflict 嘅機會，即係我哋嘅調整機會。你唔可以有咁多黑曲㗎，你一定要好多位咧都俾佢哋加嘢減嘢。例如話我哋有個改物流公司嘅名啦。你要俾個位去入個 markup 嘅百分比啦，你百分比仲要係，即係你仲要係計翻呢個5蚊係一個實數啊，定係還是一個 percentage 啊？喺個5%定係5蚊咧，你都可以俾佢 tune 到嘅要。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要檢查有冇同其他插件衝突啦。頭先我講過啦，其實我哋嘅插件有機會咧會同其他插件有衝突㗎，特別係有啲custom 咗嘅 checkout field 嘅 plugin。咁咧如果你係衝突嘅話咧，又要再做 debug 㗎咯。咁另外咧就話多啲喺唔同嘅 WordPress 同埋 WooCommerce 試啦。咁而家可能WordPress 到5.6啦，咁我哋要再測試多一次啦。咁另外咧就話其實 document 同埋 user guideline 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其實你派出街俾人用啊，或者賣俾人嘅時候咧，其實人哋係 expect 緊一個好詳盡嘅 guideline。咁我哋其實都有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即刻上呢個網址咧就去睇啦。咁呢個 Gitbook 咧其實我哋整出嚟嘅 guideline 就裏邊有我哋有啲我哋個 change 嘅 history 啦。有啲嘅 update history 啦，都擺喺裏邊嘅。好啦，咁當然啦，咁而家去到最後一個環節咧，就想同大家都分享少少啦，就話點樣去保護自己作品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 developer 必須要學嘅嘢嘅。咁我自己今次係我第一次去做 plugin 出嚟賣啦，咁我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嘅經驗，可能大家分享下。咁我哋第一點點樣保？咁啊第一點咧，我哋做 plugin 嘅時候咧，最驚就話啲人咧，喂攞咗嚟。係咁用喎，又唔俾錢我喎，咁我個心機咪白費咗咯。咁我覺得第一個咧，我哋可以試下咧，嘗試下將你個 plugin 咧加入一啲叫 license 性嘅嘢，就係 license server，即係我哋可以自己整一個 server，就做 license server。而呢個 license server 咧最得意咧就可以用 WordPress 做嘅喎。咁當你用 WordPress 整一個特別嘅 license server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為你每一個客人咧自己去加個 license key。咁啲客人咧佢一定要入呢個 license key 咧先可以 activate 個 plugin 嘅。先可以 activate 個 plugin。如果佢唔入個 license key 咧，個 plugin 咧就算俾你攞都冇用嘅。同埋你可以設定咧每一個 license key 咧係可以俾幾多個 domain 用嘅。咁其實呢個方法咧都係一個都頗為有效嘅方法去控制翻你個我哋嘅 distribution 啦，控制翻你自己賣嘅錢係可以得到回報嘅。即係你自己嘅 plugin 係有回報嘅。因為如果你冇回報嘅話咧，其實你係好難再去 develop 一個更加好嘅 plugin 嘅。咁好啦，第二點啦。就話點樣去杜絕一啲盜版啊，或者一啲我哋叫攞咗你嘅 plugin 嘅行為咧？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如果係積極啲嘅方法咧，其實你係要不斷去優化你嘅網站啦，即係優化你嘅 plugin 啦，加新功能啦，所以就變咗一啲人就算攞咗你嘅舊版咧，佢都係冇你新功能，其實佢都會最後同你買翻正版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兩個 point 咧係我哋做 developer 咧係都想同大家分享呢兩個 point 係好重要啦，就係 license key 同埋一個不斷 update 嘅心態嘅。咁最後咧就係話，其實我哋今次嘅插件嘅製作咧，其實係用咗一啲version control 嘅。version control 就係其實係一啲你每一個版本都有唔同嘅 control，即係可以記錄翻你版本啦，同埋你可以同其他嘅人去協作做嘅，即係同其他我哋叫遙距嘅 programmer，可能係印度啊，可能係國內，可能係台灣啊，或者香港嘅 programmer，就算佢哋唔喺同一個 office 都可以做到。咁變咗我哋喺疫情嘅情況底下啦，或者有啲我哋而家好興嘅遙距工作啊，都可以用個 version control 去做到一啲版本管理，就唔好亂啦。咁然之後最後都分享下少少啦。咁我哋其實成個個 plugin 咧，就係透過 YouTube 啦、Facebook 投資嘅 demo site 啦，同埋一啲網站 SEO 做一啲嘅推廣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都分享下其實成個 plugin 有啲咩嘅困難與挑戰啦。因為其實當我哋安個 plugin 俾其他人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客人咧，佢本身已經喺個 checkout 度咧已經安咗其他 plugin，咁可能會有啲衝撞啦。咁亦都由於 WooCommerce 嘅版本不斷更新，咁所以我哋仍然都要 keep 住去更新，跟翻住佢最新嘅 version 做。因為如果佢有啲hooks 啊，或者可能有啲嘅 API 係更新咗，而我哋係用緊佢舊嗰個 API 嘅話咧，係有機會係有出現有問題嘅。咁第三個咧最困擾我哋，即係最對我哋嘅團隊最有難度高嘅情況係咩咧？就係當我哋面對好多客人嘅時候咧，佢哋嘅客人嘅要求係層出不窮嘅。有啲就話要加 markup 啦，有啲又話要 free shipping 啦，有啲又話要計埋個 packing box 要幾重啦，有啲又要冷運啦，有啲又話要 deliver time、cut off time，好多嘢。咁我哋個團隊其實就係要不斷去按住呢啲嘅 requirement 咧，去加入個 plugin 度，令到佢更加改善啦。咁最後有一個更加令我哋困擾嘅問題咧，就係話我哋 distribute 咗出去之後，
點樣能夠定時去更新。咁我當然啦，我哋暫時我哋嘅 plugin 咧仲未係擺喺個 WordPress 嘅repository 入邊嘅，即係未擺喺 WordPress 嗰個，即係你暫時你未係可以喺嗰個 WordPress 嘅中央 plugin 資料庫度 download 咗嚟。咁我哋盡量都嘗試咁做嘅。咁但係我而家都係有啲研究緊啦。咁如果陣間如果各位有經驗嘅，可以同我一齊分享下，喂點可以將個 plugin 擺上去中央資料庫度，咁我可以更新到啦，係咪啊？咁大家都可以一齊去分享下。好啦，咁最後一點就係啲未來動向啦。咁我哋未來咧其實希望出一啲免費版本同埋一個 premium 版本嘅，係啦。咁我哋各有功能有唔同啦。咁如果當然我哋出免費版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起碼都有香港地址啦，係咪啊？起碼都有啲基本嘅功能啦。咁但係可能 premium 版可能有另外一啲 function 先有，即係到時先有噶啦。咁都起碼咧，另外一個話希望可以加入大量訂單嘅製作，就唔係逐單撳啦，可能係包咁樣10單、20單咁撳。咁版面方面，我哋都需要優化啦。咁你見到版面都唔係啲好，即係唔係啲好完美嘅版面啦。我哋都希望有更加多嘅資源去優化翻。同埋咧，最後一點希望想做嘅咧，就係希望想有一個香港地址選擇啦。即係嚟話，你如果你睇翻 HKTV Mall 啦，其實你揀到，我當你係揀咗沙田第一城，佢可以揀幾多座、幾多樓、幾多室咁樣。咁暫時嚟講，我哋冇嘅。咁但係我哋相信，如果我哋加咗落去之後咧，啲客人係更加會中意我哋嗰個網站。咁都係想同大家咁呢版我就唔特別講啦。其實呢個就係嗰個開 ShipAny account 嘅流程。咁你大家到時就可以揾我啊。即係如果假如你真係好想去開 account，你可以揾我。因為我哋嘅同事咧會幫你免費做一個測試先嘅。因為我哋希望就個測試咧係能夠，喂你 OK 咗，我先收你錢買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幫你去 ShipAny 度申請合約啦。幫你開 API account 啦，幫你去 update 啦，幫你做 technical support 啦。咁其實都會有支援嘅。好啦。咁咧，Ivan，我呢邊就 OK 啦。咁你睇下有冇其他問題可以raise up 出嚟，大家傾下。好啊，好啊，多謝你分享先啦。咁我諗我會望一望我哋而家現場嗰個 chat 嗰度先嘅，咁然後先至再去翻之前啲朋友 mark 嗰啲啦。咁咧，我睇一睇先啦。我見有人問就 pay me 嘢嘅，等我睇一睇先啦。Josh 問咧，咁係咪嗰個 delivery 嗰個係咪淨係出嗰個價錢咧？會唔會有話要幾多日可以送去啊？嗰樣嘢喎？呢個冇嘅，因為咧其實呢個我哋係如果我冇記錯係 ShipAny 提供唔到，即係 ShipAny 嘅 API 冇呢個資料啊，所以我哋都出唔到嚟。明白。咁阿 Brian 就問咧，好似 EasyShip 喎，即係頭先有 mention 過，不過佢就唔知嗰個 cost 係咪平啲。咁不過呢個就可能要佢自己再睇翻啦。關於 cost 有少少補充嘅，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想問究竟ShipAny 佢即係嗰個 cost 同真正順豐係有幾差別咧咁樣講，因為都有少少誤會嘅。其實咧如果據我了解啦，即係當然我唔能夠代 ShipAny 答啦，咁我只能夠講一個事實出嚟就話，其實個價錢其實係同順豐嗰個list price 係一樣嘅，咁咯，佢就冇特別 mark 嘅，係啦。明白。咁阿 Brian 亦都有再問就係嗰個 international shipping 嗰個同 domestic 嗰個喺後台係咪爭好遠嘅咧？即係輸入嗰個樣。其實又唔係好遠喎。咁如果我可以略略睇啊，因為我就冇研究到international，但係佢而家未出啊，即係應該話其實佢係未咁快出到咯。但係 stay tuned 住啦，都係 stay tuned 住呢件事。明白。咁阿 Peter 就問咧，佢係用緊嗰個 checkout field editor 嘅 plugin 嘅，咁去做 pick up 嗰個日期同時間，就唔係 for 嗰個順豐櫃嗰樣嘢啦。咁但係會唔會用咗個同你嗰個 plugin 會有 conflict 啊？其實應該係應該啊，呢個情況就係咁啊，應該會有少少個我哋叫 user interface 嘅問題，即係會有少少嗰個user experience 嘅問題啦。因為到時我哋之前都遇嗰個 case 就話係有 pick up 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如果個客揀咗 pick up，即係揀咗你哋公司個 pick up 嗰個掣，即係個 shipping method，我哋就唔識得 detect 到你揀咗 pick up，從而間就 disable 咗 ShipAny 嗰啲選項啊，就變咗個 user 嘅感覺就覺得好似點解我又 pick up 又要揀地方嘅咧？好似好奇怪。咁呢個我哋都研究緊喺度。明白。所以都盡量避免係兩個同一時間使用啦，因為都其實做到㗎啦嘛已經。係啊，又或者其實我會後可能再傾就話喺我哋嗰個 ShipAny 嘅插件度加多一個功能，即係你頭先你見到我哋係咪有一個即係你頭先見到我哋係有一個嘅咩嘅一個選項嘅呢度即係可能你Ivan 麻煩你繼續問先，我準備先。
好啊，咁另外阿 Ken 就問咧，plug-in 係include 即係應該係 ShipLanny 要 include 呢個 Hong Kong Post 嘅 Easy Ship service 嘅。呢個係 include 嘅，不過就要不過係咁嘅，即係實話實說啦，就話其實佢哋有啲shipper 咧，即係有啲 shipment method 咧係要特別要嗰個 commit 咗一啲數量咁樣嘅。不過詳情就要再同你傾。咁但係一開波嘅時候咧，就肯定有順豐速遞啦、順豐櫃啦，同埋ZTO 嘅。係啦，但係話 Lalamove 啊、Hong Kong Post 啲可能就要再傾㗎啦，要。係咁另外再有兩位朋友就問 PayMe，應該你冇做 PayMe 嗰個。PayMe 我哋有嘅，都可以傾下咯，我哋有。明白，因為我開頭以為你冇，咁我就好快頭先 Google search 咗，跟住見到應該都係你個行家嚟嘅。佢頭先原來開頭有嚟聽一陣，跟住走咗去。我如果大家有需要之後再同大家。好啊，唔緊要啊，今日傾住 ShipManny 先咯，係啦。係咯。講開咪講啦，唔好意思，插播係呢度啦，就呢度啦。頭先我覆翻頭先個問題就話呢個位咧，其實我都可以 cut 埋嘅。即係假如，因為我哋諗翻個 user experience 啊嘛。咁如果 user 佢話一嚟到，佢心裏邊諗住想上嚟攞貨嘅，咁其實我哋應該呢度有個選項係叫上嚟攞貨咯，就唔係喺而不是喺呢度啊，而不是喺紅色嗰個框框嗰個位。佢應該喺而家我紅色嗰個位係啦，即係呢個位選上貨就好啲啦。感覺上嘅。明白。跟住 Joshua 話可能因為頭先資訊比較豐富，佢話可唔可以分開嚟問？不過即係分開幾段問，不過唔緊要，你都可以繼續問嘅。咁另外 Gary 就問係咪可以有貨到付款個 option 嘅？貨到付款啊 ，Gary 啊，貨到付款啊，好似冇喎，冇呢樣嘢。不過都 based on ShipManny 㗎嘛呢個。係可以，唔係其實我哋有時係可以即係我哋可以係 Y on ShipManny 嘅，即係我哋應該話我哋喺上面再加嘢嘅。咁你個好Gary 呢個好建議啊，我會再加貨到付款呢樣嘢。好，如果大家有問題，繼續喺 chat 度問啦。咁我睇翻之前 Meet Up 嘅一啲問題先啦，等我碌嚟望一望先啦。我睇睇先。好，等我開翻先啦，麻煩等一等。貨到付款。好，之前咧就有人問嘅咧，已經答咗啦，順豐去接駁啦。跟住有人問就係可唔可以 connect 到嗰個 IG shop 去 WooCommerce 嗰度？不過就應該係唔係我哋今日嘅 scope 啊？係啊，冇錯。不過我都唔熟啊，呢個唔好意思，呢個我都唔係咁熟。因為好似都新少少呢個。咁有人問就點樣 integrate logistics？咁頭先都解答咗啦。咁另外就係Body Press 嘅一啲 guidance，Body Press 你會唔會都有了解？麻麻地呢個冇乜認識，可能明白，冇問題啊。好，咁跟住阿 Pizza 就問咧，如果有嗰個 pick up point 咧，就佢有興趣啦嚇。咁啊 Gary 就問，因為呢個運費正常會係經 payment gateway 嗰度收錢嘅喎。係啊，呢個運費，呢個係講緊貨到付款嗰個。貨到付款其實咁嘅，如果真係假如係即係我其實就唔係話代表 ShipManny 嘅。咁其實咧，如果係真係想要貨到付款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嘅 plugin 可以加一個貨到付款咁樣嘅。咁當我一 detect 到係貨到付款嘅話咧，其實呢邊就會出一個，即係我哋喺右手邊嗰個位咧，就會出一個貨到付款嘅，即係佢個唯一嘅 shipping method 就係貨到付款咯，就0蚊咯，就0蚊。咁可能就 Gary 就自己安排你個師傅過去收錢啦，就係咁啦。係啊。跟住我 Joshua 問咧，如果係 pick up 唔應該follow，唔應該 follow 去填表個 UX 可能唔係咁好。我唔係好理解呢個。即係我明嘅意思啊，即係假如如果 pick up 嘅話咧，應該係呢個冇咗㗎，係咪啊？阿 Joshua，即係呢個係冇咗㗎，係即係齋話約時間上嚟攞咁應該係，因為你 pick up 唔需要知個客地址㗎嘛，係咪咁啊？好似係，佢答咗係。係咯，呢個。如果我做呢個位咧，即係假如我哋會開發 pick up 嗰個位咧，就一定會冇咗佢嘅，即係一定會冇呢個嘅，係啦。不過呢個就後話啦，可能係要下一版嘅我哋嘅 plugin 先做到出嚟，即係下一版我哋加個 pick up 時就會諗下呢個 flow 啊，會係好好㗎，因為其實香港真係 pick up 算㗎啦，好多時都係香港都係有時上嚟攞嘅。同意。另外我想問你，因為而家有問題再喺 check 可以問啦。我想問下你而家 develop 咗一個 plugin 咧，應該都有一啲唔少嘅website 可能用緊啦。會有冇啲成功嘅例子啦，或者有某一啲係比較 challenging 嘅，或者佢哋遇到問題可能都困難啲解決嘅暫時。其實有嘅，其實我哋都有啲例子嘅，就例如話一個賣凍肉嘅，咁凍肉嗰個其實就係
係你佢有啲嘢係唔可以運 Shibani 噶嘛，咁嗰邊係你要特別同佢寫 custom 埋啲嘢咯，即係我當你話你話喂你唔通你個凍豬肉都要運順豐智能櫃咩？咁我哋就要寫個 array 咧，就話即係個 PHP 寫個 array 就話，如果係呢個 SKU 就 skip 咗佢，咁然之後你要 check 到係完全個 card 係能夠順豐能夠接受嘅嘢，先至會彈去 Shibani 咯。如果唔係就當 skip 咗個 plugin 去㗎啦，即係 skip 咗個selection 去㗎啦會。咁你都但係呢個好 depends on 嗰個 user 佢有冇set 到嗰個產品分類好清楚，可以 pass 到落去嗰個 shipper 度。冇錯，但係我哋呢個就冇咁細緻嘅，所以呢個 case 咧，我哋就特別寫個即係特別寫個再 add on 落去咯，就問晒佢哋話你有啲乜嘢係凍嘢，咁我就寫個 plugin 俾佢，即係寫個 array 俾佢 check 翻咯。咁呢個就都會加落去嘅，因為其實頭先講過就話，其實你越即係接觸多唔同行業嘅客咧，每個客都有啲特別嘢嘅，咁我哋就要 consolidate 呢啲要求咧，就去 generalize 咗佢咯，擺落 plugin 度。係咁，George 問有冇 demo site 去試個 plugin 喎？如果其實有㗎，你可以上去睇呢個呢個 demo site 啦。你見唔到啊？大家見到啊？係可能可以 copy 落個 chat 嗰度。可以啊，我等乜先？如果要密碼，你同我講啊。不過我就嗱個 chat warm 邊度啊？得個 chat 應該下邊摸嗰度咁。好啊，我可以試下。因為我唔知我同事有冇整密碼，但係就你哋可以係咪唔好意思啊？呢度應該要 all 啊。係。如果你哋抄我先啦，我叫我同事，如果有密碼，我叫同事開翻。但係你記住 cap 咗先，你有興趣上去望一望。咁呢個 site 其實係一個最簡單嘅 website site，其實得幾件貨品，我就玩下。明白。咁有冇啲成功例子，即係用咗之後，佢有同你講翻話，喂，即係方便咗好多啊！個 conversion 啊，各樣嗰啲嘢有提升啊嗰啲。有嘅，都有嘅，係啦，都有嘅。不過就費事開名啦，啲都有嘅。明啊，係啦，明啊。好，咁嚟緊咧嗰個plugin 嗰個咧，仲有冇啲咩功能你係會繼續加落？因為我見你 roadmap 就會有 free 有 premium 啊嗰啲啦。咁但係仲有冇啲咩特別？你覺得好 significant 應該嚟緊要加落去？其實有一啲嘅，例如話係加翻嗰個包裝盒重量，即係例如話我哋可能你哋公司個包裝盒個紙皮箱其實都1公斤重㗎啦，已經個紙皮箱你咪 mark 上去咯。而家我哋就淨係得 mark 價錢，咁我哋晏啲可能要 mark 重量。咁另外就話頭先講嗰個叫做冷運啊，即係個冷運啊 cold change 都要加落去咯。就俾你哋喺 WooCommerce 度咧剔翻呢件貨係冷運定係唔冷運，因為有時你送紅酒啊，送呢啲即係有啲好呢啲咁嘅食物嘅嘢咧，係真係有呢啲問題嘅都。明，我之前都有做過係果汁嘅，同個 NGO 就係又係要冷運嘅，好似係用宅急便嘅，如果冇記錯。但係好鬼麻煩嘅，因為又要 set exactly 邊一日係上晝下晝啊，因為真係唔擺得噶嘛。係啊。咁依堆嘢係經過 API 搞定咩嘅咧？即係應該經 Shibani 搞。經 API 嘅，其實因為咧Shibani 佢 support 咗coaching 㗎啦已經，但係你就要你講俾佢聽咧，即係你要講聽邊堆貨係 coaching，邊堆貨唔係 coaching 咯，咁樣咯。咁另外有一個都幾重要嘅，都唔係重要嘅，幾特別嘅就係話cut off time 啊，cut off time。因為咧其實順豐速遞係有個 cut off time 嘅，咁我哋就要咧計翻你而家嘅時間，然之後就會同個客講話最快係幾時咁樣。因為如果你 once 過咗個 cut off time 嘅話咧，其實就等於第二日㗎啦，係。咁我哋就而家就研究緊個 cut off time 嗰個點樣顯示咯，即係點樣估算翻出嚟。咁樣咯，呢個都係挑戰嚟嘅呢個。明白，同埋有啲乜嘢係唔可以運送嘅？因為我記得我之前有個客問過咧，佢自己 call 嗰啲 shipper 咧，佢好似係賣啲類似香薰啊，定係呢一類嗰啲咧，比較易燃嗰啲咧，好似係會唔送嘅。咁但係咪經過 API 都識得去 filter 呢堆嘢嘅？其實呢個係嗱，其實係咁嘅。其實首先你開 Shibani 戶口嘅時候咧，其實Shibani 嗰邊咧，佢會同你做一個少少審批先嘅，即係佢都會望下你個 shop 其實賣啲乜嘅。其實嗰邊佢都有少少，佢有個批核嘅，即係唔係話個個開得㗎。佢一定要批你件貨得唔得先，即係佢望到你個類別係得唔得，佢先要再俾你嘅。咁但係呢個批唔批我都要，你都要問翻 Shibani 嗰邊好啲。明啊。好，咁睇下如果大家之後仲有問題啊，Andy Sir 會唔會可以俾多次個 contact 嘅方法大家，咁佢之後可以揾翻你。可以啊，你等我一陣啊。咁我俾我個電話你先，你等我一陣。好。係咯，睇下做咩問咯，大家其實都係大家分享下整 plugin 嘅嘢。
我諗香港都唔多人整 plugin 嘅，你都算係係其中一個多啊，少有啲。但係 plugin 其實幾 challenging 啊，我覺得幾 challenging 啊，同埋同埋你咁 localize 喎，你唔係打外國市場啊嘛。其實都好多㗎，其實都好多唔同嘅 plugin 可以做到喎。嗱，咁我就而家我寫咗俾你啦，係啦，見到係啦。咁我人哋叫我做 Andy 叔嘅，咁但係都可以咁樣叫我都 OK，一個昵稱嚟嘅。咁咁我電話係我電話啦，咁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咁你可以問任何問題，關於呢個 plugin 啊或者一啲 WordPress 嘅嘢都可以傾下偈嘅，可以。明啊。同埋我想問你之前做 plugin 嘅時候咧，有冇啲乜嘢嘅諗法？即係 I mean 點解係要做 localize 先 set 落係外國？其實好多譬如印度你講嗰啲都係一做就做 global 嗰啲，用英文行先㗎嘛。其實啊，因為其實個問題係好多時啲客人咧，你可以咁諗啦。其實我哋自己都係一間即係我哋叫 website production house 啦。其實好多時啲客人佢嘅要求咧，其實都係來去嗰啲嘢嘅。咁但係我哋就我哋諗下，不如我做一個網站，不如我做一個 plugin 出嚟。我首先我第一件事可以供應俾我自己啲 project 用先啦。咁另外就將呢個 plugin 包裝就包靚啲，就上去賣下咁樣。其實我都係咁嘅概念啫，都係。咁即係我係想 serve 咗自己本地嘅客先咯。了解。咁啊 Gary 有個問題就問咧，會唔會有個 check box 咧，可以係用 local 或者係寄 global？即係剔咗就先至知道係寄本地定寄外國。本地寄外國係 suppose 係得嘅，係可以嘅。不過個 API 如果 rely on 翻 ShipAny， 暫時都要等佢嗰度開放先啦，除非自己寄嘅。係，你等佢開放先。我聽聞佢已經開放緊嘅啦，應該佢係，即係應該 ready 緊嘅佢係。因為呢個 depends on 佢 sign up 咗咩 international courier 㗎嘛。咩 post 係啦，冇錯。但係如果你話寄外國咧，其實你喺嗰個地址度揀翻美國咪得咯，即係美國啊、英國佢都知啊，外國。係，不過嗰啲就嗰個 shipping 嗰啲價錢就自己搞啦。佢會再轉嘅，佢會再 ask for 可能 DHL 啊或者其他佢嘅 related 嘅嘢嘅，佢會係。係，不過係咯，等佢開放咗先。係啊，等佢開放先，暫時都 local 先嘅，我哋其實都明啊。好，大家仲有冇問題想問啊 Andy Sir 咧？唔好嗌你 Andy 叔啦，係啦。如果冇，我哋今日時間去到呢度啦。我哋都有個預錄嘅，即係錄低咗嘅。咁所以如果有啲人 miss 咗開頭個 part 咧，之後我哋會擺翻上個 page，應該未來1、2日嗰度就會擺上去噶啦。阿 Josh 佢仲有一個 last question 嘅，咁啊等埋阿 Josh 問埋先啦。有冇得批量列印嗰個順豐嘅訂單噶喎？未有。係。不過好快有啦，呢個都係下 round 有。呢個下 round 有。好，咁呢個就阿 Josh 問就係嗰個 plugin 可唔可以 run 到 WP、WC Shop？WP 應該係咪講緊 multi vendor 嗰啲 plugin 嚟嘅呢個？呢個未試過，哦 ，run 係 WooCommerce 嘅 shop 嗰度，佢係問 mature 啫。你意思係麥張頭嘅 shop，即係 WooCommerce。唔係係啊，我諗佢嘅意思係你個 plugin 係咪已經好穩陣？唔敢講啊，因為其實我而家咧就其實你個 versioning 嚟講咧就1.5嘅 versioning 1.5，即係都係冇大變革啦，即係1.5啦。其實我自己內部都係叫翻，我哋其實都係叫 beta 版嘅。咁我哋自己而家就有好多客買嘅，因為都有好多客試嘅。咁但係我哋試嘅時候咧，我哋會採取一個好保守方法，就我先即係可能我俾個 plugin 你先，我俾咗個deployment key 你先，你自己試咗先啦。如果你覺得都個 workflow 冇問題，你先買。咁我哋一般會係咁嘅做法嘅，係就唔會話收你錢就俾夠俾你，我先會試咗先啦，俾你，即係你覺得 smooth 啊，咁你先至買咯，咁樣咯。係，同埋你嚟緊又有 premium version 啊嘛，咁啲人真係可以試。係啊，我其實係希望盡量想出個 premium version，即係出個free version 同 premium version 㗎，即係我盡量想出㗎，因為始終我想跟翻嗰個 WordPress 嗰個 culture 咁做。係。我希望係咁咯。但係就都有少少研究咯，即係例如話要掹啲咩出嚟做 free，同時間亦都唔會太過少咁樣，又大家用得到。Premium 嗰邊就要引到大家買咁樣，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都 critical 嘅係咪呢個都？係啦，阿 Brian follow up question 就係個 limitation，不過我見應該係仲諗緊嘅，即係又唔可以太少到啲人唔用，但係太多咁你又唔會再 premium。係啊，即係我覺得又太少又無謂啦咁樣，但係太多又即係你哋又課金又好似明啊，都要諗你哋課金個問題啊嘛，係啦，
就又要諗下我哋嗰個我哋嗰個開發成本啊嘛，我哋開發成本。仲要你係 lifetime 啊嘛，因為所以你會 keep 住 update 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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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暫時都係啦。好，咁今日時間嚟到呢度啦，咁再次多謝 Andy Sir 啦。多謝大家。咁如果之後有問題，咁就可以再揾翻 Andy Sir 啦。OK，多謝，今日呢度，thank you，thank you，好，多謝晒。拜拜。